有冇諗過點解我哋由細到大都被教育新年唔可以講，又唔可以講，更加唔可以講，就算打爛隻碗都要即刻補返句落地開花，富貴榮華。呢啲所謂嘅吉利說話，究竟係真心嘅祝福，定係一場集體催眠？就等我哋研究一下吉利說話背後嘅心理操控。首先，我哋要清楚一個概念，語言唔單止用嚟溝通，仲會塑造我哋嘅思維。有心理學家提出一個理論，叫做語言相對論。簡單嚟講，就係你用嘅語言會影響你點樣諗嘢，同埋點樣睇呢個世界。我哋對語言嘅敏感度，有時真係去到一個迷信嘅層次。有冇試過農曆新年嘅時候，唔小心講咗句，哇，好攰啊，攰到想阿媽就即刻響晒警號，大吉利是新年流流講咩嘢啊？跟住要你掌嘴，你口水講過。呢個反應真係唔係阿媽嘅錯，唔係阿媽神經質，而係一個深深刻咗喺我哋基因入邊嘅語言禁忌。講到語言禁忌，最經典嘅例子就梗係個四字。香港好多大廈都不設4樓，3樓之後就直接跳到去5樓。邊個發明？冇人知，就係因為4同個音相似，就被判定唔吉利。同樣道理，新年期間梗係要食年糕，除咗因為好味，最重要嘅梗係佢嘅意頭。年糕年糕，年年升高，細路仔食咗會快高長大，大人食咗會步步高升。仲有唔少得一定要有條魚，因為年年有餘。仲要記得食埋發菜蠔豉，因為發財好市。最好就擺埋盤吉，因為大吉大利。其實全部都係諧音遊戲，我哋將我哋嘅願望同食物個名透過聲音連結埋一齊。我哋唔單止相信呢種連結，仲會因為呢個連結而感到喜氣洋洋。呢啲就係語言嘅魔力，佢可以將抽象嘅願望變成具體嘅食物，然後食落肚，簡直就係願望成真嘅加持。好啦，食完嘢啦，如果唔覺意打爛隻碗，過年就梗係會聽到落地開花，富貴榮華。其實都真係幾犀利，明明係打爛咗嘢，但係一句說話就將成件事逆轉。其實呢個做法嘅背後涉及心理學入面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就係控制感。人類對意外同損失係天生恐懼，打爛嘢代表失控，代表損耗，呢啲都係我哋潛意識想避開嘅嘢。喺農曆新年期間，又點能夠容許呢種失控感？